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食玩電區。咁我哋今集就係玩我第二個嘅 Roblox Studio。嗱，咁我首先係由依度到依度，佢有可能會調轉個次序嘅。咁唔理，我哋玩咗先，陣間再介紹。哇！咁我咪有嘢跌咗落去啊？唔理啦，跳，喂，哦，咁嗰個就係岩漿嚟嘅。調轉咗嘅，就會調轉咗嘅，唔理咁多，繼續玩，玩到就得。嘿，嘿喲 ！OMG！ 我最憎的地方，哇，好緊張啊！甚至加速，哎呀！就喺個位置，咁都得。咁就唔得添。OK， 跳。哦，咁會點呢？好差啊！命運實在太差了，每次都係歐。喂，冇 L 啊！L， 好緊張。喲，我直接跳去。哦，就我行出嗰一步，好鬼難啊！因為我自己唔習慣用電腦玩嘅，我唔係超唔習慣用電腦玩。喂，跳，OMG！ 好憎啊！我見到我自己仲有0.0001滴血，但係咁都死。我想快啲去到 Start 2， 我唔想在呢個鬼關卡度玩。哎呀！最初啱啱玩咗鬼關卡。再死亡多一次啦，我就唔玩啦，就直接進入介紹區域啦。喂喲，喺呢個位置最容易死亡，所以我要望天空。咁我死亡咗，咁 stop 咗佢啦。咁我就話俾大家聽，基本你砌嘅話，基本原理呢就可以喺度揾到嘢，或者喺度打都得嘅。咁呢個就係儲存點，呢度就有槍，呢度就要俾人攀爬嘅，有燈啦，有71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好獨特嘅嘢，哇哦！咁呢度就係彩虹 Obby Party， 特別幾特別下。充氣球迷宮，飛機啦，哇 Secure， 我有玩 DOS， 但係每次都去唔到 Secure 嗰度就直接死咗。咁仲有好多嘢，譬如槍啦。咁我依啲嘅鐳射咧係直接從呢度揾到嘅，跟住再將佢擺咗上去，再用
其他嘢再整。咦？係喎，未做呢個添。係咯，呢個佢每次都係跌咗落嚟，咁我唔知啦。可能我未固定好。咁佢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玩法嘅，咁你可以起完出嚟，再擺喺 Roblox。咁我簡單介紹 Roblox 啦。Roblox 係一隻大型嘅一隻遊戲，入邊有好多好多嘅遊戲都係喺 Roblox Studio 入邊整出嚟嘅。咁我依度就係迷宮嚟嘅入邊。咁仲有好多好特別嘅地方嘅。咁佢有成千上萬隻遊戲，佢而家仲更新咗一個面部功能，你有攝影鏡頭可以追蹤你嘅面部功能。我睇過有啲 YouTube 頻道係勁搞笑，有啲仲恐怖啊！咁仲有好多嘢，咁我就唔錄落去啦。咁你哋可以自己發揮你嘅創意，然之後將佢變成你哋嘅跑酷啦，或者其他遊戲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See you guys，bye。